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 Vita 啦。嗱，今集咧就係淘寶開箱，我啲戰利品咧喺晒呢度啊。咁咧我就好耐咧已經冇喺淘寶咧買過嘢，咁今次咧就可以拍一個開箱片俾大家睇啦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咧，想知道我淘咗啲咩翻嚟嘅話咧，可以留低喺度陪住我啦。但係如果你對於淘寶開箱咧完全冇興趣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走噶啦。好啦，如果有興趣嘅留低啦，開始啦。好啦，咁我就開始拆箱啦。咁我就擺晒喺度啦，大概我都唔記得咗有13定14件。咁咧最緊要咧就有把鉸剪同埋有把 cutter 啦，咁就方便拆箱。咁我就開咗嗰啲盒仔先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其實我已經打開咗個盒嘅面嘅。咁我開嚟睇下先，因為我自己咧其實都唔記得咗。我覺得淘寶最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唔記得咗自己淘咗啲咩。OK， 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記得呢個係咩啦？望下先嚇。得一個㗎咋呢個，OK。咁咧，因為咧呢個係啲咩咧？大家見到咧，其實係個杯咧，係可以伸縮嘅。點解會買佢咧？我記得咧，我係成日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又唔好想用佢哋啲啷口杯啊，或者有時飲水嘅時候咧，又唔想用佢啲杯咧，咁咧我就諗住淘呢一個啦。哇，幾靚！呢個咧係黃色嘅，有啲花花嘅。哇，佢使唔使咁密實啊？望下先。呢個咧係一個蓋嚟嘅，咁呢個咧就可以打開佢。好，唔係好高身，好矮嘅啫。咁呢個有咩好處咧？我覺得因為佢可以摺疊升啦，咁到時我真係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可以愛嚟咧啷口又得，咁樣吸翻埋之後咧，我覺得好方便喎。咁又唔使話用嗰啲紙杯啦，咁呢個就環保啲。咁呢個咧就都要成20幾蚊，我唔知大家覺得抵唔抵啦。好，我哋立即睇埋第二個先。咁就呢一個咧，我都打開咗噶啦。呢個咧，點解我要買咧？呢個咧係個衣夾嚟嘅。咁有陣時話你話去旅行，咪可能會洗下底衫褲啊。咁咧呢個咧就可以咧有個衣夾啦。咁佢就係貓貓嚟嘅，3個灰色貓貓夾，3個白色嘅貓貓夾就係咁樣噶啦。或者我哋有陣時去旅行啲酒店嘅房間咧，有啲簾咧閂唔密都有漏咗條罅光，咁呢個咧就可以將2個窗簾擠埋一齊夾住佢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好有用，同埋呢個都幾靚幾得意嘅貓貓係咪啊 ？OK， 呢個貓貓夾咧總共有6個啦，咁咧就係價值7個幾人民幣嘅。咁唔知大家覺得抵唔抵啊嚇？咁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淘下。好，我哋再睇埋第3個盒先。睇下呢個先，就係，哎呀，好實啊，佢啦，一次性嘅伸縮毛巾。嗱，我真係成日用佢㗎，我相信大家都有用過。呢一個伸縮嘅毛巾咧，就係14蚊左右啦，人民幣。咁佢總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咁就夠你2個禮拜用啦，或者7日啦。咁咧，我中意佢咧就係一掂水咧，佢就變咗條毛巾仔，方形嘅毛巾仔。咁我覺得佢好用咧，就係你抹乜嘢都得。有陣時我哋去到洗手間啊，或者廚房嗰啲地方咧，你都可以抹啦。咁又唔需要話帶一包濕紙巾，呢個細細粒咁樣，我覺得比較方便。咁同埋有陣時我落妝嘅時候咧，可能先會用咗清潔面，都會用呢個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伸縮毛巾咧係我必備，旅行必備。咁我覺得 OK 啦，10零蚊咁就有14個啦。跟住咧我就開呢一個啦。其實淘寶咧都係淘啲無聊嘅嘢，咁咧我就淘到3對襪翻嚟啦。點解我要淘咧？因為本身咧我都幾中意咧黑白灰，咁呢個咧就係3對襪咧，就係52蚊有3對。咁你可能有啲人覺得好貴嘅，但係咧我就中意佢咧，因為呢對襪仔咧佢有花邊，我好中意嗰啲花花。咁呢個襪咧就係咁樣啦，我覺得幾靚嗱。其實佢咧着起之後咧，呢個係高身，就見到有啲 lace 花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同埋佢有一個蝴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咁長嘅，着咗即試下先。好，哦耶，哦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咁高嘅喎？原來佢嘅襪係咁高嘅喎。咁你可以縮翻低少少嘅，咁就係有晒呢啲花紋啦。咁我覺得幾靚，喂幾靚喎，真心靚喎。佢有少少花邊呢個位真心靚喎。咁我就有晒我中意嘅顏色啦，黑白灰，咁就可以陪我去旅行。咁咧就當係一個少少嘅造型啦。咁繼續啊，唔好俾佢停啦。哦，有陣時咧，我自己都唔知自己淘咗啲咩，個叫做新款紫色嘅高級化妝袋啊。咁佢咩我拆俾大家睇啦。咁啊
都知我中意紫色啦，當然我揀紫色啦。望下先，咁係咪真係好高級先？好，就係咁樣一個袋啦。咁呢袋咧，啱啱可以擠到一本 passport 同埋擠到銀包仔。咁俾大家近鏡望下先，佢就係個底咧係銀灰色，咁就有紫色同埋粉紅色花花嘅。咁啊，呢個佢嘅牌子啦。佢側邊咧，我覺得佢靚在咧，佢仲有一個鎖匙扣咁樣咧，係一個紫色嘅花嚟嘅，都幾得意。呢個花係咁樣打開嘅。咁呢度有條拉鏈啦。咁裏面冇間隔嘅，就係純粹係咁。咁我擠咩好咧？咁我可以擠我頭先嗰個朗口杯都得喎，都幾好喎呢個。呢啲咧可以真係我嚟擺喺手袋裏面咧，擠下化妝品啊，擠咩都得啦。咁呢個係幾多錢啊？呢個係18個幾咯，抵噶啦。我諗喺香港好難買18個幾，佢都幾大嘅喎。啱啱一本 passport 都可以擠到啊。OK， 呢個我喜歡。咩嚟㗎？哦，點解我會有買過呢個嘅 ？OK， 我摸下先。呢個咧叫做5歲寶啊，開俾大家睇。佢叫做旅行可攜式休息靠枕，喺飛機、火車都啱，就25個幾啦。我完全唔記得咗啦吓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5歲枕啦。好，望下先。咁我就揀咗個紫色嘅。就係咁大個，咁其實如果攞相機都幾大喎。OK， 點咧？哦，我自己諗一諗先下，我都唔係好記得佢點樣整嘅喎。呢個嗰啲花柳咧，我搞佢唔掂啊，我未能夠咧做到佢嗰個樣啊。哦，係咁樣嘅應該。呢個5歲寶寶咧，本來咧我好想示範俾大家睇。但係咧，我整嚟整去咧都整唔到，咁我俾幅圖大家睇翻住，咁你睇住個圖先，覺得幾大個喎，我都諗緊究竟會唔會帶佢。好啦，我哋再睇，好，跟住呢個咧咁細嘅，哦，犀利，都係紫色嘅。嗱，呢個咧，你哋係咪真係以為係一個髮圈咧？即係咪以為嗰啲紮頭髮嗰啲髮圈咧？咧佢內有乾坤嘅，佢裏面咧有條拉鏈嘅，佢裏面有條拉鏈嘅呢度。佢咧就可以將你啲錢咧，就可以咧擠落去啊！咁有時去歐洲啲人咪話好容易會俾人搶劫嘅，咁你就將啲錢咧捲埋咧，就可以擠入去。哇！呢個拉鏈有啲棘棘地，咁我就將啲錢擠埋落去。咁如果你愛嚟紮邊，咁人哋咪唔係好覺你係攞住啲錢，或者有陣時我都中意嘅，用頭箍咧箍落隻手啦。咁呢個咧係防盜圈嚟嘅，但係呢條拉鏈咧好似麻麻地喎。咁我就係咪冇咗13個幾？哇！咁少嘅？哦，原來佢個位置得咁細嘅咋，就係呢個位置咁細嘅，點樣擠錢啊，大佬？咁啊擠得好少，但係我睇嗰陣時，我以為可以拉得好開嘅添，我唔知係咪中伏咧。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啦，我知道咧大家未必會買。好，嗱呢個咧係一條花邊闊身嘅絲質短褲啊！嗱，點解我好中意買呢啲褲咧？其實你當睡衣又得，或者我嚟襯衫都得。有陣時你着白色嘅絹面嘅衫咧，我覺得咧襯呢啲咧好好睇。如果出邊咧就咁買一條呢啲，而家呢個條幾多錢啊？31蚊左右啦。咁如果你出邊買咧，一定唔得㗎。咁咧佢嘅質地都幾靚嘅，咁我覺得我嚟襯衫咧其實都幾好睇㗎。咁咧就好多 size 啦。咁我呢條咧唔知係咪買大咗咧，好似有啲闊喎。咁但係咧佢啲 lace 咧都做得幾靚。咁啊，我嚟襯下衫啊，或者你當瞓覺咧都冇問題啦。咁啊呢個咧都係31蚊左右。咁啊呢個咧我睇下襯啲咩衫先，到時再繼續。呢個咧完全唔記得自己買咗，係紫色啦，都係深紫色拉鏈，個 pattern 咧都係花花嚟喎，同我頭先嗰個咧好似同出一轍咁喎。哦，呢個咧收納啲電線嘅，所以打開咗之後咧，裡面係有啲網咧，俾你可能擺下啲電子設備啊，可能擺下啲電子產品啊、電線啊咁樣咯，幾好啊！我覺得呢個幾靚啊，呢個幾好。佢咧係兩邊拉鏈開嘅，幾多錢啊？都係18蚊 ，OK 啦，抵啦 ，OK。好，拆下咧，原來仲有1、2、3、4、5個咧就拆晒咯喎。咁呢個開箱片好快完成。哦，呢個係之前咧，其實我淘過嘅，係拖鞋嚟嘅，係一對粉紅色同埋一對灰色嘅。嗱，我自己咧，佢仲有一個袋俾你，我嚟栽嘅。哦，其實佢係話買一送一，咁而家係30蚊07毫子啦，人仔。其實我覺得咧，
應該都係10零蚊一對嘅啫，就唔係買一送一嘅。咁一對係灰色，一對係粉紅色，咁大嘅？哦，一個係男裝，一個係女裝嚟嘅。咁之前咧，其實我係買過嘅。我上次咧係啦，嗱，一個係女裝，一個係男裝嚟嘅。咁我呢個係細碼，男仔呢個係大碼。點解我中意佢咧？其實我係去加拿大嗰時用嘅。咁咧就係因為有陣時咧，你可能咧喺啲地氈咧、酒店咧都可以着住佢啦，又或者落街行一行咧都可以着住佢啦。咁同埋佢最好嘅地方，佢呢度有咧彎曲可以咁樣摺疊嘅。咁你擠落自己行李咧就方便好多。咁呢對咧我係再買翻，因為之前我已經用咗啦，喺加拿大咧用咗，即係去咗成20日咧我就抌咗啦。最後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。哇，咁大包嘅呢個。哦，因為咧我開箱過多幾日咧去旅行啊，咁同埋6月都會去旅行啦。我發現咧我個行李篋裏邊咧，我嚟嗰啲呢啲擠開一格格呢啲袋咧已經爛晒啦，咁我就要買啦。咁我喺香港買咧，無論你喺無印良品啦，或者其他咧都貴嘅。咁但係咧淘寶咧真係平嘅。咁我今次咧就訂咗佢。咁我好中意狗嘅，咁我就訂咗呢個 PC 狗啊。呢個真係抵喎，24蚊左右咧，行李收納係 PC 狗嚟㗎，我最中意㗎啦。佢咧就係白色底 PC 狗啦，見到啲花啦。咁佢前面咧就係藍色嘅。我嗰個咧已經爛晒啦，因為呢啲好容易爛㗎，尤其是咧。嗱，呢個係兩邊拉鏈嘅，有幾多個咧？嗱，最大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平時如果我去大陸啦，去2日1夜或者3日2夜咧，我都會用呢一個嘅。咁呢度咧又有另外一個袋啦，就愛嚟收納嘢㗎啦。仲有呢一個，呢個係又係用網型嘅，就有一個手環啦。我幾中意手環嘅，因為你攞嘢出嚟方便啲，乜嘢雜物擺落去都可以啊嘛。咁多個嘅，仲有一個細嘅網型嘅收納。咁呢個咧就係都一樣，全部都係有手抽喎，幾好喎。咁呢啲其實好容易爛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尤其是係拉鏈個位或者係啲網嘅。咁所以我覺得粗用咧係冇問題嘅，可以考慮嘅大家。仲有一個喎，原來仲有一個細細地嘅拉鏈袋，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哦 ，total 係6個，24蚊抵啊！哎呀，我唔知點解淘寶咧嗰啲嘢咧真係包得好實淨。哦，呢個係件衫嚟嘅。偶然咧，我都會喺淘寶咧揀啱啲心水衫咧都買。呢件衫有個名啊，叫做不對稱拼疊嘅雙色短袖衫。點樣不對稱咧？就係佢用咗，哎呀，我覺得俾大家睇下先。其實佢 cotton 嚟嘅，本身係一件 cotton 料嚟嘅，但係呢個咧用咗黑色啦。咁呢個袋係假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就有少少好似，我中意佢有款咯。其實呢件咧係有條帶啦。跟住就好似着咗件黑色背心，我覺得呢件幾靚喎！咦，襯翻我頭先嗰條黑色褲都唔錯喎。唔通我買嗰時真係有呢個原意？我唔記得咗，咁都可以襯翻。哎呀，好撈教，我唔知點樣拎俾大家睇。襯翻我條黑色短褲，咁我覺得 OK 喎呢個嚇。最後呢個咧係咁大個盒，首先我唔知係咪真係我都冇印象我買咗啲咩？點解佢會包咁多 bubble 嘅？包4、5、6、7層嘅，大佬，我拆嘅而家我未拆完嘅，點解？唉，使唔使啊？好多層啊！原來呢個咧係個托盤嚟㗎，哇！好彩一件包郵啊，相當之重啊，哇！好有質感喎，哇！呢個超誇張喎，咁重嘅，就係一個中式嘅托盤啦。嗱，點解我會買呢個中式托盤咧？因為我咧喺網上見到嘅時候咧，佢擺一啲香薰咧，好似咁樣咧。好有嗰種感覺，好有味道喎。又或者咧，可以放下茶具啊，放下啲小飾物。我覺得呢個咧好正喎！哇，我估唔到咁聚手嘅喎，勁重喎呢個。如果包郵啊不得了，叫做小型吸水茶台，哇，勁聚手喎，有好多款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買。好啦，今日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咧，睇下淘寶開箱，又或者咧見到我買咗啲物品嘅時候咧，同大家好物分享咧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。咁今日咧拍攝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麻煩咧大家俾啲鼓勵我啊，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同埋免費訂閱，呢度係 V 太 Channel 退休阿太日誌，多謝晒，拜拜。